乾淨。你都幾了解佢喎？點解佢唔可以接受你咧？嚇？唔係㗎，花送佢對我好，唔係代表佢中意我㗎。你唔好咁冇信心先得㗎，放膽啲向佢表白。咁你而家睇住我㗎啦。No， 呢啲嘢咧係要靠你自己去面對㗎，我唔喺度㗎。喂，但係我應承咗花樽要介紹俾佢識過。嘿，Jack， 嚟坐。送俾你嘅。做乜送盤仙人掌俾我啊？似你咯，又固執又堅強又有生命力。即係話我慘手啦。都有啲㗎。多謝晒。誒，杯嘢唔係你㗎，唔該俾多杯咖啡啊。阿 Stephen 啊，呢位就係我成日同你提起嘅 Jack。啊，你好。你好。誒，係咧，你個阿 Jo 咧，又話帶嚟見我嘅。走咗啦。做咩啊？我今日諗住見佢嘅喎。佢臨時話有事咪走先咯。你嗰位好朋友識咗好耐㗎啦。都唔係。你哋喺邊度識㗎？係咯，喺邊度識㗎？講你都唔信啊！我喺遊艇度識佢㗎。嗰陣時佢突然間出現咧，我仲以為我自己飲醉添。點知後尾做埋好朋友。你淨係飲醉酒嗰陣先見到阿 Jo 嘅。哦，戒咗好耐啦。你見到阿 Jo， 你哋會做啲咩？玩啤牌。因為你好中意賭錢。阿 Jo 賭數好高，我咪同佢學下嘢啫。你究竟點解對阿 Jo 咁好奇嘅咧？因為我想幫你。我要幫你個朋友究竟邊個嚟㗎？ Stephen 係精神科醫生。我上次探完你之後，我好擔心你啊，所以今日約佢出嚟見你。你當我黐線啊？咁同阿 Jo 有咩關係啫？阿 Jack， 冇阿 Jo 呢個人，呢個人根本唔存在。點會啊？我日日同佢玩牌，日日見到佢。佢從來都唔喺你身邊啊，係你幻想佢出嚟㗎。我上次探你嘅時候，我翻轉頭啊，我見到你同空氣玩緊牌啊，你仲叫佢做阿 Jo 啊？點會啫？我點會黐咗線啫？你唔係黐線啊，你係唔舒服啊。Stephen 可以幫到你㗎。唔使，真係阿 Jo 呢個人㗎，佢真係我朋友嚟㗎，真㗎，你信我啊！阿 Jo 只不過係你想象出嚟嘅幻覺，好可能係因為長期壓抑加上酗酒同失眠所造成嘅精神崩潰。阿 Jo 其實係你喺人格分裂下潛意識嘅化身，係潛藏喺你心裏面嘅另一個反應。當你想起痛苦或者無能為力嘅時候，尋找自己嘅存在，阿 Jo 就會出現。係啫。 Jo， 點解會咁㗎？你究竟係真㗎，定係我嘅幻覺嚟㗎？係真係假有乜所謂啫？係幻覺咁又點？喺個世界上邊，就算係雙眼睇到嘅，未必係真；係真實嘅，都會變假。咁我真係癲咗 ？No， 你冇癲到。其實你唔需要理人哋點講嘅，只要你肯相信同接受，幻想同現實可以二合為一，我可以帶你超越賭術最高境界，幫你反敗為勝，信我。我害死阿媽，我害死阿媽。我哋繼續聽聽話話嘅，我依然係你阿爸。王者賭場依然係屬於我哋兩父子嘅，我唔想再俾你利用啦！你冇得選擇。贏出再多，付出更多，贏得了風光，但避不過結果，滿足虛幻，風雲一過，步行速到落寞，亦無助貪真怨。
難放下永遠的蹉跎。我接到你哋通知，話有我爸爸媽媽嘅消息。傅金寶先生係嘛？有個行山嘅人喺山坡嗰度發現咗啲骸骨，初步鑑證有兩具屍體屬於一男一女，年齡介乎於45到50歲之間，埋藏嘅時間超過1年。根據初步懷疑，呢兩名死者係啲失蹤嘅父母傅小波同埋李秋霞。冇可能，唔會嘅。佢哋都唔行山嘅，點會去咗嗰度先得㗎？我哋警方仲調查緊呢件事，懷疑呢個唔係意外。除咗兩具屍體，仲發現咗第3個死者。咩人？仲未確認到身份，等發現報告出咗先知道。我哋係警局打嚟嘅，化驗報告已經出咗，最近發現嗰兩具骸骨，好遺憾，證實咗係傅小波同李秋霞。點解會咁？我講過呢個唔係一個意外。究竟有邊個咁衰，要害死兩個咁好嘅人？所有嘅嘢，所有事嘅發生，全部都係黃道做出嚟㗎。我唔信啊！點解佢要咁做？波叔同埋夏姨最後見嗰個人就係黃道。波叔一直都覺得佢唔係一個好人嚟㗎，或者俾黃道知道佢殺人滅口呢？十仔，我有緊要事同你講啊！我開緊會場，你點忙都好啦。聽我講埋呢句，黃道唔係好人。得㗎啦，爸，我知你想講咩。我唔係亂噏㗎，我係有證據㗎。我十仔仲要開會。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係我害死佢嘅。點解唔俾多幾分鐘佢？點解我咁冇耐性？係我害死阿爸。十仔，係我害死阿媽。十仔，冇咁，十仔。我一定會幫你哋報仇。